嗨，又到怪奇物語嘅時段啦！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因為咧有好多人咧都成日會問我一樣嘢，其實佢哋好好奇嘅，好多人好好奇咧係咩啊？其實咧你會唔會24小時，即係除咗瞓覺啊，即係日常生活上咧會唔會係咁見到啊嗰啲靈異空間啊，或者係咁望到人哋嘅能量啊，不停咁樣，咁會唔會好攰嘅咁樣？咁首先咧，我想喺度咧話俾大家聽，其實咧我係唔會不停咁樣做嘢噶。因為咧，我係設定咗嘅，設定咗咧係我做嘢嘅時候咧，先會開啟呢一個感知嘅啫。咁喺日常生活上咧，係唔會話無時無刻都會去望人啊，或者無時無刻都會去睇某啲嘢，唔會。咁其實點解可以咁咧？其實好自然嘅啫，即係等同於你攞個電話，你叉電就有電啦，唔叉電就冇電啦，係咪好正常啦？咁你有時唔用佢嘅時候，咁你可以點啊？睡眠模式咯，咁就唔係唔響咯。咁我就係會咁啦，即係當我唔係做嘢嘅時候咧，我就會設定嗰個就係睡眠模式。咁睡眠模式嘅時候咧，我就係會唔運作噶啦，呢個動作。咁我就係我自己好平常生活嘅變化嚟嘅啫，咁樣。咁有啲人亦都會問啦，咁其實譬如有啲人就好好奇啦，你就天生係咁啦，係咪？咁可唔可以後天去培養出嚟？梗係可以啦！我哋心願嘅學員好多人都係後天之後個手感好出啦，甚至乎阿雪啦，阿雪係個嗅覺啦，越嚟越感知越嚟越強啦，甚至有時佢會視覺都會出啦咁樣。咁呢啲係唔同嘅人都會可以訓練出嚟嘅，只不過咧你有冇開啟呢一個功能嘅啫？即係好似你買咗部 iPhone，咁個 iPhone 個系統上咧係有呢啲功能。咁你冇撳開啟佢咧，咁呢個就係好重點啦。你唔撳開啟又點樣用嗰個功能咧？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會係你只要開啟你本身嘅天賦啦，咁你咪就係運用得到咯。咁如果你要問我點樣可以開啟得到，咁好簡單咯，我會叫你上心願咯，因為心願課本身就係幫人開啟你嘅天賦噶啦。咁所以點解我哋嘅學員就可以好多時候都會呈現有一個唔一樣嘅狀況啦，咁樣或者一個變化啦，咁樣。咁又或者你喺可能你自己啊喺一個拜佛嘅咁啊，好似和尚咁去做一啲佛家所行嘅道路啦嚇，點樣禪修啊，或者點樣修啊修練啊嚇，咁而變成可以做得到咧，亦都可以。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嘅，只不過你哋會唔會發現自己嘅天賦究竟喺邊啊？又或者你會唔會感知得到你自己嘅身體嘅變化啦？點解我會咁講咧？其實呢個世界下好多人咧都唔係太感知自己嘅身體嘅。咁我用一個最近最親身嘅例子。咁咧我最近咧自己咧就覺得個肚有啲脹下脹下。咁咧係即係依排都係咁樣啦嚇。咁我就覺得點解咁脹下嘅咧咁樣？咁我覺得唔多妥啊，因為我好少可會咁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唔多妥喎。就算唔係食得好飽，都係脹下啦。咁之後我就去咗見個腸胃科醫生啦。咁醫生聽完我一啲資料嘅時候咧，就建議我要去照腸啦咁樣。咁我就話好啊。咁因為我未照過腸嘅人生，咁所以佢就話要安排我照啦。咁我就話好啦咁樣。咁嗰日我本身真係需要照腸。咁照腸之前，梗係要有一個動作咧，就係飲瀉水嘛。但係咧，我飲完嗰日咧嗰晚啦嚇，我6點鐘開始飲，大約飲咗半個鐘頭多啲啦，我個身體就有反應啦。我嘅身體咧，咁呢個係我好覺察我嘅身體。我個頭開始有少少暈啊，之後又有少少痛啊，之後咧又有個感覺咧，個頭好似興合合啊。我係好似好谷住好興嗰種感覺，咁我就即刻揾姑娘啦，因為我未試過飲瀉水，我唔知道個身體反應係點，咁我就問一問姑娘，我話我飲咗瀉水之後咧，大約幾耐啦？咁之後個身體有呢個狀況，咁之後咧，姑娘一問完醫生咧，就即刻覆我啦，就話醫生叫我停止啦，唔好再飲啦，因為驚我會暈低啊，咁所以最終咧就我係照唔到腸嘅嗰日，因為我本身喺屋企，而家嗰啲唔同噶嘛，唔使下下入院嘅。本身係預設咗你喺屋企飲完瀉水，第二朝就去診所嗰啲大型診所做檢測噶嘛，唔係檢查噶嘛。咁但係咧，我就因為咁嘅原因，所以做唔到。咁最終咧，醫生
可能要再重新幫我安排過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想分享同大家，真係我好覺察到自己嘅身體變化，就算好細微嘅嘢我都會知道。咁呢個就係你對你自己身體有冇留意咯。咁如果你留意嘅話，其實可能你就會發現自己其實某一啲天賦或者某一啲技能好自然喺生活上係有呈現出嚟，只不過以前嘅自己從來冇留意啫。咁由而家開始，你可以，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時候，咁你可以向你自己某一啲嘅覺察嘅位置啊，或者某一啲嘅感知嘅方向啊，你就去留意下你自己嘅身體變化，睇下會唔會達到你想要嘅效果咯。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大家可以分享，之後 like 之後訂閱，好啦，拜拜。